依家朝頭早係5:02個字，我哋上山睇日出，唔係睇呢個咩霧啊？睇呢個神霧。真係應該冇。啊，係咪幾大霧啊？呢度我哋嘅酒店。我哋行緊上山。依家係0度嘅。我哋而家去睇日出，不過呢，揾唔啱條路，去唔到觀景台。0度啊！隻手指開始凍啦，開始痛啦。我哋兩個而家係大約係0度，所以呢係有結霜嘅。我哋被騙啊！本嚟話你嚟呢個觀景台睇日出嘅，結果係錯咗方向。我嗰個日出會唔會喺嗰邊啊？唔會啦，睇下先，東邊。哇！我真係要小心啲啊，唔係隨時 PK。仲有嗰架車都係你嘅。遮住咗啊！佢哋唔上嚟咯，我哋快啲落去。哦。呢啲人都係嚟睇日出嘅，都係揾唔到個觀景台嘅。咁我哋呢，而家就唯有落返山睇啦。不過都應該趕唔切㗎啦，因為佢講5:08啊嘛，而家都已經5:08啦。日出，日出光滿天，成班都喺度等嘅。再兜多個圈。有啲人就企咗喺個山頂上邊。啲草結咗霜㗎喎。而家大約係6點鐘，結晒霜嘅。哇！日出，我哋住嘅地方。依家6點半，我哋去餐廳食早餐。而家係7點半，食早餐嘅時候，去餐廳。依家係8點半，我哋而家準備就上呢個阿爾山天池，個入口就喺嗰度啦。今日嘅天係好靚㗎。好啦，我哋而家出發去天池啦。我哋嘅團隊啊，呢度有2個，一個998上到去，呢個呢條路就可能近啲啦，所以而家就喺度決定緊行邊上啦。呢度就個天池啦，阿爾山天池。睇到嘛？我哋後邊人山人海啊！呢個就喺個觀景台上面㗎啦。我哋就喺觀景台上面嘅，就兜多個圈。天池啊，呢度啊，觀景台啊，我哋落低咗一層，低過一層嘅觀景台，影呢個天池啦。跟住我哋喺呢度啦。嗰個位好靚。兜個圈，望下先。個鏡頭喺呢度穿出去嗰個樣好唔好？阿哥特喺度揾航拍，點啦我哋？好啊，準備落山啦！我哋而家差唔多10點半。我哋頭先行咗一陣間車，跟住呢喺中途，司機就停低俾我哋喺個。可以慢慢有條路仔，係啦，小心啲，因為都窄嘅，咁就可以落到個河邊嗰度影下。
呢個湖度，唔知係咩地點。喺上面行落嚟嘅。哇！突然揾到個咁靚嘅景啊！大家都喺度攞景。有我份啦！我哋嘅領隊啊，婷婷，竟然咁百厭。好多人啊！而家12點半，我哋喺呢間嘢度食午餐。係龍珠果啊！我哋呢架車停喺半路中間，跟住呢俾我哋喺超市度買生果啊！大家都喺度傷腦筋揀緊乜嘢啊？自由發揮咯。OK， 多謝晒。小朋友嚟睇下。額爾古勒草原上面嘅一群牛。呼倫貝爾草原上嘅3支大電筒。依家係6點半。我哋而家呢，就去食晚餐啦。有演聽嗰啲㗎啦。啊！呢個手巴羊啊！手巴羊真係要演一演。你拉過去你嗰度演啊嘛。咩啊？OK。唔好影住啊！影咗片㗎啦，其實係啊，你自由發揮咯。OK， 多謝晒。多謝。小朋友嚟睇。切波他，影晒先。佢唔記得啊，佢唔記得。今日係我嘅生日啊！佢哋幫我慶祝生日。唔止一個㗎，係2個㗎。太陽每天是新的，開心快樂的生活。也許煩惱有很多，到底要看破。空氣每天是鹹的，緊緊呼吸別放過。我要真心祝福你，天天都快樂。嗨，你快樂嗎？還可以吧。是不是真的？你說呢？你要不要到我心裡去看一看啊？好啊。你想得美呢。也許有一天你不得不離開我，也會有個人重新走入你生活。我想我依家係10點鐘，我哋今日住呢一間酒店啊，啲團友已經喺晒入邊啦。佢話呢度有呢個俄羅斯嘅氣息喺度啊！